好榮幸我哋邀請嗰兩位陳教授啦，同埋就係 ICU 嘅黃醫生。咁我哋都準備咗試下院餐係點樣嘅感受咧。我哋邀請 Crystal 試下 blind tasting，睇下估唔估到係咩味嘅啦。好，3、2、1啊！即係腍嘅肉嘅質地，味道都真係嗰個味道，好食。點解兩位當初對 End of Life Care 係有興趣？去到有一個情況就我就諗其實佢有冇 quality of life 嘅咧？呢個生活係咪佢想要嘅咧？喺唔同嘅可能 clinical setting 裏邊都係要面對 life and death 嘅，即係會令到我諗咁其實咩先係對佢哋最好咧？就算醫護都唔可以取代佢幫佢做決定，但係其實佢背後點樣睇生命？我哋要面對死亡呢一樣嘢係我哋要知道嘅，要接受嘅。個病人屋企人之間亦都要好坦誠咁樣溝通，大家其實想去啲乜嘢。